OK，咁呢個就我會點做呢？一開頭你有呢兩條，咁後來就叫你揾晒呢3條加埋幾多？譬如係咁樣，如果呢個叫 Y 先啦，我哋會有一對先嘛 triangle 嘅，即係如果你企呢隻角度睇，譬如呢個叫 A，咁呢個一定係叫 B 啦，咁呢個一定係叫 A 啦。你譬如你企喺 A 嘅角度嚟諗，Y over 25對隨鄰啊，咪等於對隨鄰咯。所以最尾會知 Y square 咧就等於144乘25，3600啊。咁所以咧 Y 就係60嚟嘅。如果你有 Y60咧，就簡單好多啦。譬如你派 fat 咧，你就計到呢個65，再派 fat 多次啦。計到呢個156，65加60加156嘅答案係幾多啊？281，搞掂。